咁你學到煮餸煮啲咩餸？你教一味餸俾我啲觀眾聽下。喺我哋結束呢個節目之前，你咪話學到煮餸俾妹妹。唔係，我以前就煮啫，而家去咗泰國，我好少煮啊。不過你話即係可能分享一樣嘢啦，呢個係我記得係胡美儀啊，美儀姐咧，我聽過佢咁講，跟住我去做咧，我覺得係真係 work 嘅。係大家煮羅宋湯，羅宋湯啊，係唔會落榨菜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有一日聽阿美儀姐講，即係上海人食嗰啲榨菜，係冇錯。佢話你個羅宋湯咧，攞啲榨菜落去好好味㗎咁樣。咁我就好中意煲羅宋湯嘅，嗰啲牛尾羅宋湯啊，咁辣㗎嘛個榨菜，你可以洗咗佢㗎嘛，洗咗佢。咁你中意飲辣嘅咪買辣嘅啫，有啲唔辣㗎嘛，係咪？咁你都要洗下佢㗎，係咪先？咁我有一次真係落咗落榨菜，真係好好味，唔使落鹽，成嚿啊！切開佢，切片，切，即係一嚿。其實因為攞嗰個鹹味啫，係，即係榨菜嗰個，即係個調味，嗰個鹹味啊。因為譬如你唔夠味都要落少少鹽噶嘛。咁但係你個羅宋湯有牛尾啊？有牛尾啦，唔同嘅蔬菜啦，你中意噶啦。咁番茄一定要有啦，係咪？蘿蔔係俾佢甜啦，跟住就洋葱啦，洋葱又係好甜噶啦。咁我自己都中意落青椒嘅。因為個青椒咧有一陣味咧，係令個羅宋湯咧係散發咗出嚟，好似有啲煙燻咁嘅味道，我好中意嘅。咁我會落青椒啦。咁我中意食多啲菜就加啲椰菜啦。椰菜最好食啊！係啦，椰菜啦，係咪？咁我老公咧就中意食肉嘅。係。咁佢一定係點？我要牛尾。要有肉嗰嚿牛，要嗰個牛尾，係啦。咁但係牛尾咧就肥啲嘅，即係煲出嚟個湯肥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就要撇油啦。但我自己咧就中意用牛肋嗰個牛肋條啊，係牛肋條，因為冇咁肥嘅，係證明我識煮飯嘅。不過我咧唔煮啫，嗰啲牛油啊。但係我老公就覺得牛尾香啲，即係我就中意用牛肋條，因為冇咁油。佢想食啊嘛。係啊，佢中意食肉獸嚟嘅。不過而家我喺泰國好少煮啦。咁就掉嚿榨菜落去，係啦，即係切咗個榨菜切片。有冇落茄漿落去？我喺屋企就冇，因為你好少買一啱茄漿，唔知點用啊。我就即係簡單啲啦，即係你覺得即係變奏啲或者係即係本地啲，我就就咁落茄汁啫。即係就咁落嗰啲即係茄汁甜啊嘛。係，咁我女又掉嚿榨菜落去，榨菜落去，咁就如果。其實好夠鹹噶啦，如果唔夠鹹，你先再落鹽啦。但係我就覺得好夠鹹啦。係。